有啲朋友同我講，係啦，就係、你都冇事，我可以遲少少先移民嘅咁樣。咁但係最後佢都移咗民啦，因為佢都明白啦，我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案例，所以你用我做指標咧就好危險嘅。用它做指標是很危險的，希望我們不要用它做指標。我係沒有被國安或者所有嘅官方警務人員或者所謂嘅中間人建制派去約見對話。我時代革命到如今係沒有，呢個係非常之奇怪嘅，好荒謬，但係我都要咁樣講下。咁所以呢個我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有好多社運人士、文化界作家係好多會有一啲咁樣嘅約見，或許係恐嚇，或許係睇下你最近做啲乜嚇。咁我係冇嘅，所以我而家嚟到台灣，我頭先講過10年喺香港嘅情況。我而家喺度講嘢，其實亦都係我冒住一個唔知你能唔能夠想像，其實係一個好危險嘅，或者我今日所有嘅説話，我喺香港或者喺其他地方接受外媒所有嘅訪問咧，佢哋會幫我刪減嘅，但我都同佢講，你哋唔好刪減啦嚇，所以大家係好擔心我嘅，咁但係我係冇呢一啲嘅情況，唔代表聽日冇，唔代表我翻香港冇嚇。咁點解冇？你可以去想像，即係可能係因為佢要冷處理我，唔想時代革命成為咗一個有宣傳嘅一個幫我宣傳嘅一個情況啦。或許我咁樣去猜度佢，但係我冇諗咁多嘅。所以呢個問題我一路都想逃避嘅嚇，縱使我都有一啲嘅恐懼嚇，但係我覺得我心靈上唔好俾啲恐懼去鉗制住。當然啦，我係一個基督徒，咁但係我今日我唔講呢一方面嚇，咁但係呢一個都係我繼續想去發聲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原因。所以亦都係點解我頭先去分享呢個電影唔係散播仇恨。呢個電影如果係我喺度懷住一個咁嘅心我唔係要去點講啊？或者咁講啦，即係我都想愛中國。或許我當然你可以話我好單純或者好信仰咁但係呢個係我自己踩呢條鋼線嘅根基。我沒有敵人嘛，就是這樣的心態。好，嗰人係作家，呢個係劉曉波所講嘅，我沒有敵人。呢個亦都係我個心一定要懷住嘅。我接受任何嘅訪問或者我今日所講嘅嘢，我唔係帶住仇恨去攻擊嘅。咁我呢樣嘢係或許係上天因為咁樣而保護我吧，我唔知道。又或者咁講啦，上天要我去承受嘅。呢個係我要去承受嘅嘢，我都會願意嘅。或者可以話係我嘅出道作品，因為香港觀眾認識我嘅就係10年呢套電影開始嘅。10週年嘅時候喺台灣重映，咁我就有一套新嘅電影，就叫《自殺通告》。兩套戲自焚、自殺，原來都個氣質都一樣，都係講禁忌。但係我唔知大家點睇啊？呢啲禁忌好似好張狂，好似好拒人於千里，甚至好暴力。自殺通告大家未睇啦嚇，咁但係自焚者，我覺得我今日再重睇，我好似都俾人影響咗。我以為自焚者係咁嘅，但我今日睇翻，我仍然或許提翻我其實自焚者其實好温柔嘅一個電影。如果你有留意自焚者最後嗰場，其實我係一個好温柔嘅音樂，自焚嘅聲音，嗰啲火嘅熾熱、燒着嘅聲音，其實我通通都沒有。
係一個溫暖地去帶出一啲盼望，有陽光。呢個係一個犧牲嘅象徵，一個係一個有盼望嘅一種表達嚟嘅。用呢一個自焚者嘅呢個解讀去介紹翻自殺通告嚇，我覺得個氣質亦都係有類似嘅嚇，都係面對個制度，無論係反抗同埋服從裏邊，我覺得都係有一種好想去溫柔，好想安慰，無論係選擇抗爭定係去服從嘅人。我再睇翻自焚者，你問我好大嘅提醒，我嘅初心都唔係散播仇恨，都唔係睇完你大家好憎共產黨啦。我唔知可能有嘅一個咁嘅效果嘅，但係對我嚟講唔係嘅。再翻返去頭先嗰場戲，歐陽劍鋒個自焚者一路燒，個溫柔嘅音樂一路響起嘅時候，佢講翻佢經歷過文革，佢經歷過六四。我將香港嘅議題已經係去到最後嗰個對白係擴展到去中國嘅歷史。我想呢種打破我哋嘅思想嘅囚禁嘅呢啲所有嘅禁忌嘅議題，呢啲公義自由嘅爭取，其實係唔係獨立，唔係香港獨立，就好似某啲政權、某啲人所講係一個仇恨，係一個畫住個框，唔係呢個片。你睇到最後其實唔係。我覺得我重睇嘅時候，可以提醒翻我，其實覺得玉華啲其實都係愛中國嘅心。無論當然呢個愛亦都係當然亦都係香港，甚至台灣所有經歷過呢一種殘暴政權底下嘅人嘅一種哀鳴、一種發聲、一種我好似明白你哋嘅一種感覺。最後兩句佢要我宣傳啊嘛，梗係講宣傳。翻返去自殺通告。係啦，我都希望自殺通告係啊，都另一個禁忌，即係想放棄、絕望到想死嘅人嘅一種共鳴。我希望係一種都係同樣帶到一種安慰俾佢哋。